西敏寺教堂嘅側門啦，嗰邊先至係正門。咁我哋見過太多教堂啊，就都分唔清邊個打邊個。我哋淨係聖母院都去過6、7個，唔記得啦。不過咧，相比之下咧，就西敏寺教堂嘅歷史相當豐富啊，因為佢到而家為止都係有國王喺入邊加冕嘅。最近咧就係呢個查爾斯啦，喺入邊加冕嘅。咁國葬啊、婚禮啊都喺度噶。最出名近代咧就係戴安娜喺入邊結婚噶啦。咁亦都有呢一個威廉王子亦都喺入邊結婚㗎啦，好多皇室嘅大事都喺入邊發生過㗎，咁所以咧就造成呢個西敏寺咁出名啦。講宏偉咧，佢就唔係話太宏偉嘅，比唔上巴黎聖母院出名啦，亦都比唔上米蘭大教堂咁宏大，有太多大教堂勁過去啦。但係佢歷史豐富，歷史非常之豐富，呢個係不容置疑嘅。